好，歡迎收睇葵青地區康健中心嘅 Facebook 直播健康 Follow Me。喺疫情之下咧，好多人都會有唔同嘅擔心困擾，但係我哋喺疫情之下咧，都攜手合作。我哋不論係透過現場嘅講座啦，甚至乎係網上嘅直播咧，都會將我哋最新嘅健康資訊咧，去帶俾大家嘅。嗱，今日咧我哋就好開心咧，邀請到一位重量級嘅嘉賓，就同我哋講一講一個 topic 咧，就係關於咧 BB 如果成日咳嘅話咧，會唔會變哮喘嘅咧？我哋今日好開心邀請到咧兒童呼吸科專科醫生譚一祥醫生咧，去同我哋講一講呢個題目嘅。我哋將以下嘅時間咧交俾譚醫生，有請譚醫生。各位朋友，你哋好。我多謝呢個葵青地區健康中心係邀請我講呢個嘅課。咁我希望可以藉住呢個嘅機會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呢個嘅題目上面我所講嘅嘢。咁今日咧，我哋所講嘅咧就係寶寶咳嗽會唔會變哮喘咧 ？OK，sorry。OK， 咁呢個題目咧，我覺得我作為一個兒科醫生咧，我都時常都會遇見嘅。好多家長咧都會問我呢個問題。咁所以咧，或者我希望可以能夠通過一個簡單嘅介紹咧，去傾下，呢個係咪一個真嘅問題咧？咁樣 OK， 咁個答案可以話係，亦都可以話唔係嘅。咁我先講俾大家聽啦嚇。咁但係有點樣叫做係，點樣話唔係咧？咁我諗你希望可以能夠咧，通過跟住呢30分鐘到嘅介紹啦。OK， 咁我想講啲咩咧？咁樣第一先講咳係咩嚟嘅咧？點解會咳嘅咧？要講下咁點係有咩原因會咳嘅咧 ？OK， 咁最常咳嘅原因咧有兩個嘅，一個就係感染，即係話有病菌侵入我哋身體啦；一個就係哮喘，即係話敏感氣管嘅敏感。呢兩個咧，我哋需要大家傾下嘅，因為就喺我哋題目就話咳會唔會變哮喘啊嘛。咁感染最常見嘅原因嘅時候，咁你講感染㗎啦。咁係咪真係咳得多會變哮喘嘅咧？要討論下呢個嘅關係係點樣嘅，同埋咧究竟我哋有啲咩可以做去預防我哋嘅寶寶唔會變做哮喘咧？咁呢個咧就我哋想講嘅題目啦。OK， 咁咩係咳嘅咧？咁其實咧大家都知道咩係咳，大家都試過咳㗎啦。我想少少簡單喺呢個生理嘅轉變嗰度解釋下。嗱，咳嘅時候咧，好多時未咳之前咧，可能我哋會唞啖氣入去，或者唔係真係唞一啖大氣，不過都有啲氣喺氣管度，同埋有肺嗰度先嘅。咁但係咧未咳之前咧，我哋咧將我哋嘅聲帶咧閉合咗。咁呢個就聲帶喺我哋嘅喉嚨嗰度，喺個咽喉呢個位度啦。咁呢個位咧，我哋嘅聲帶合住嘅時候咧，就冇氣過咯喎，因為佢閂門咁樣閂咗呢個好似 V 字咁樣係可以開合嘅。咁聲帶合住咗之後咧，跟住咧就係話咧，我哋啲呼吸肌肉咧係擠壓呢個擠壓肺部。咁於是咧，你個聲帶合住擠壓肺部咧，肺裏邊嘅壓力咧就會增加，即係谷實咗。咁而突然間咧，聲帶一放開咧，咁就咳一聲啦。咁其實你咳嗰陣時就係做咗呢兩步最主要嘅嘢。咁當然可能你吸大啖氣，咁咳一聲咁但係咧呢個咳咧最緊要就聲帶先合，然之後壓住你，然後一放咧就會咳一聲。咁你個咳嘅問題咧，大家都知道，你正常唔會成日咳㗎啦，係咪啊？咁點解會咳嘅咧？咁其實咧最常見我唔知你有時講嘢啲口水喺喉嚨嗰度想咳咗佢出嚟或者起身朝頭早有啲痰喺度想咳咗出嚟。我哋咳呢個動作咧係我哋其實身體嘅一個反射作用嘅。反射作用咩意思咧？就唔使諗嘅。當然你可以諗我特登而家咳一聲，不過大部分你咳正常嘅情況咧，你係冇特登話我要咳咁樣冇㗎嘛。OK， 咁點樣反射動作？即係有一個刺激。咁個刺激係咩啊？原來我哋嘅氣道裏邊，由我哋嘅鼻哥後邊一路落去對肺氣管咧，都有滿布呢啲叫咳受體。咳受體咧，好似一個偵察站咁樣，喺我哋嘅氣道嘅周圍一路佈滿，特別係咧喺喉嚨嘅後邊或者喺附近我哋嘅咽喉嘅附近喺呢個位咧好多嘅。OK， 咁所以咧，如果你有啲嘢捉住譬如你食嘢嗰陣，有粒米好似走咗去嗰個喉嚨後邊嗰度喎，咁好似近氣管，你一咳翻佢出嚟，咁呢個感覺咧就係呢個嘅我哋嘅咳受體感覺到咧，將呢個信息傳咗去大腦咧，個大腦咧就通過我哋嗰啲肌肉嘅神經引住我哋嘅胸部嘅肌肉
橫膈膜啊、肺嘅肌肉啊、肋骨脂肪嘅肌肉咧，就製造咗呢個咁樣嘅反射嘅作用。咁呢個反射作用咧自動嘅喎，即係你有啲嘢逐咗去即刻會咳嘅，唔使諗嘅，唔係我特登嘅，或者我唔中意咳，唔控制唔到佢係咳嚟咳㗎啦。即係大家都一定試過呢咁樣。所以咧，呢個反射作用有咩用處啊？其實佢係愛嚟保護個氣道。等咧，如果你食嘢嗰陣時吞錯格啊，或者係有啲痰啊，你想咳咗佢出嚟啊，咁咧可以能夠通過呢個咳嘅嘢擠壓嘅時候咧，將裏邊嗰啲東西咧噴翻出嚟。OK， 咁所以咧呢個咳嘅發生咧，其實係一個保護我哋嘅氣道、保護我哋嘅肺嘅一個嘅反射嚟。OK， 咁你話點解會咳嘅咧？好多例子啦，係咪啊？好似你真係逐咗粒米落去個氣管度啊，食西瓜嗰陣時啦，西瓜核啊，或者呢個唔知花生啊咁樣唔覺意，或者你有氣管炎啊，你有肺炎啊，好多痰啊，個成人都想咳咗佢出嚟。OK， 咁所以咧，我想今日咧第一件事想講俾大家聽，咳唔係病，咳係一個身體對於要保護自己嘅氣管嘅一個反應嚟嘅。咁但係如果喺病嘅時候咧，佢就變成一個病徵啦。佢就話俾你聽，我係氣管嗰度好多東西啊，我想咳咗佢出嚟嘅，或者咧嗰度咧俾嗰個病菌影響到我，令到我好想咳。OK， 咁所以咧咳咧就唔係病嚟嘅，咳係個病徵。咁因為咳係個病徵，而最常咳咧係我哋嘅氣道裏邊有啲問題啊，有啲痰啊好多嗰度，係想咳咗佢出嚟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諗究竟咳背後有啲咩原因咧咁樣。咁啊最常嘅兩個原因喺細路仔啦嚇，你講緊細路仔，我自己係一個兒童嘅醫生，所以我唔敢講話有大人嘅問題。兒童嘅醫生當中咧，我哋感染係最常見到嘅。OK， 呼吸道嘅感染。OK， 咁另外一樣咧就氣道嘅過敏啦。過敏咧就當佢係包含咗哮喘啊，就係氣管氣道，即係話咧氣管下低嘅細啲嘅氣管、支氣管、小支氣管啊、呼吸支氣管等等呢啲唔同嘅一層層嘅氣道咧有過敏。OK， 咁就係哮喘啦。咁啊有啲人咽喉好過敏嘅喎，你個喉好 sensitive， 好敏感，好似成日想咳想咳咁都會。鼻敏感都可以令到你咳嘅。OK， 咁當然感染咧又係成條氣管由個鼻哥開始，由個鼻竇去中耳、喉嚨、咽喉即係我哋嘅氣管上邊入口嗰度嗰個蓋啦，主氣管、支氣管、小支氣管、氣泡同嗰幫，全個呼吸系統都可能會引致你即係有感染。感染嘅時候咧都可能會咳。咁呢兩樣咧係最常見嘅。咁當然不是唯一會引致咳嘅原因，仲有呢啲3、4、5、6、7。嗱3、4、5、6、7咧少見啲啦。不過咧細路仔嘅時候重要，譬如好似真係啲小朋友啊，唔知點樣玩下會咧小豬仔索咗落個氣道裏邊、氣管裏邊，哇咳，胃酸倒流又可以咳。氣胸嘅意思即係話咧爆肺啊，我唔知大家聽過未咧？即係話咧嗰個肺膜嘅裏邊、肺組織嘅外邊，即係中間啊，啱啱呢個肺膜就包住個肺嘅一層組織啦。有啲氣走咗去嗰度。咁咧就會壓住個肺，咁啊於是咧就唔舒服啦，有咳。當然如果你先天性氣道有問題嘅、構造唔正常嘅、功能唔正常嘅，或者肺嘅病嘅、先天嘅問題嘅，當然會咳啦。有啲慢性嘅氣道病都可能會咳。咁咧，但係呢啲咧比較頭嗰一二咧就少好多㗎啦。呢頭嗰一二咧加埋咧，我諗啊90%以上啊都係關乎呢樣嘢嘅。咁所以呢個小朋友嚟講咧，咳就有呢個原因啦。咁嗱，你見到喎呢個氣道咧，其實一路連住一條街嚟，由個鼻哥開始，一路去到氣泡咧，係一條路過嘅。咁當然呢條路咧，去到主氣管分咗左右之後咧，就分叉咗好多條細啲嘅路出嚟嘅。咁但係咧都係連住嘅，相連。所以呼吸道嘅感染咧，好多時咧唔單止影響一個位嘅。OK， 咁嗱，所以啦，呼吸道嘅感染我哋需要講下啦。咁由個鼻哥開始啦，係咪啊？鼻哥咁啊，鼻腔呢度啦。其實鼻哥唔係向上嘅喎，向上就係個腦嚟㗎。個鼻腔個屋頂咧就係個腦嘅。咁啊轉去後邊轉翻落去下低，就咧喺喉嚨嗰度。啱啱呢條就係我哋嘅脷啦，啲牙啦。咁啊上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個上顎啦嚇，同埋我哋吊鐘啦。落翻嚟咧就係我哋嘅咽喉，即係話我哋個 Adam's apple， 你摸到有嚿軟骨喺嗰度嘅嚇，嗰度就係個咽喉。咽喉咧頭先有個幻燈片咧，即係俾大家睇到咧，就有一個。即係呢個聲帶嘅構造喺個最上邊嗰度嚟嘅。OK， 咁啊
呢個咽喉落嚟咧，主氣管咧分開左同埋右，左邊右邊，然後好似棵樹咁繼續分叉，一路咧分到去咧，即係個肺嘅周圍。OK， 最尾咧係啲氣泡啊。咁啊，我哋下啲有個橫膈膜係肌肉嚟嘅，可以開合咧，係令到我哋個橫膈膜咧係即係拉開個肺，或者放鬆嘅時候咧就收翻埋個肺。咁啊，仲有好多肋骨在邊咧有呢個肌肉咧，可以能夠掹起個脹大咗嗰個胸腔，以至咧我哋個肺可以再嚟吸氣咯。咁啊呢個咧有一條路落嚟。咁所以咧，我哋第一件事要諗嘅就話，感染有啲喺邊個位啊？喺邊個位？如果你係話喺氣管嗰度嘅，咁可能係支氣管炎啦。喺氣泡嗰度落到氣泡咧就肺炎㗎咯喎。不過咧，如果你喺鼻竇咧就喺我哋個鼻腔嘅側邊鼻腔嘅側邊嗰度咧就係鼻竇炎啦。咁所以邊個位咧重要嘅？不過咧有時唔係淨係一個位嘅喎，即係話初咧就喺喉嚨嗰度痛，或者鼻哥咧就流鼻水，點知結果去咗中耳都得嘅喎因為中耳咧就喺我哋嘅鼻腔嗰度側邊有個窿咧，通過去個中耳嗰度。OK， 咁所以咧一個位置咧最緊要。OK， 除咗位置之外咧，喺邊度最主要影響個氣管嘅氣道嘅，咁嗰度係感染嗰度重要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呢個所謂病源啦，究竟係咩菌咧？嗱，其實咧我每日睇病人咧感染嘅時候咧，我就要考慮呢最少呢兩樣。位置喺邊個位，同埋病菌係咩？咁嗱，病菌有病毒啦，病毒即係 virus 啦，新冠病毒就係其中一種病毒啦，流感病毒係另外一個病毒啦。病毒最常見引致呼吸道感染嘅一個物質。OK， 細菌咧就即係 bacteria 即係肺炎鏈球菌啊，呢個巴姆氏菌啊，呢啲肺結核菌啊咁。嗱咁呢度咧就有一系列嘅，呢啲就係細菌啦。OK， 呢度咧病毒話好多個病毒。咁啊，鼻病病毒、流感病毒、副流感病毒、呼吸合胞病毒係最常引致呼吸道感染嘅。冠狀病毒咧，除咗呢個新冠即係新型冠狀病毒之外咧，嗰啲舊型嘅冠狀病毒咧，其實都存在喺我哋嘅環境裏面好耐㗎，都係可以引致呼吸道感染嘅。腺病毒係另外一個，又係可以能夠引致感染。咁呢啲病毒咧，好常嘅。咁當然仲有其他嘅病毒喎，未完全列晒出嚟，太多咧，唔需要再深究啦。不過呢紮病毒咧，通常咧就係好常見嘅。咁啊，佢又仲要咩啊？佢咧好彩一樣嘢咧，就係大部分嘅病毒咧都係一個短暫嘅病情嚟嘅，一個短暫嘅病。即係話咧，好多時我哋又受到感染，而咧我哋嘅免疫功能咧，即刻嚟同佢打仗，過咗唔知4-5日啊，一個禮拜啊，好返啦，趕走咗個病毒啦。呢個咧其實就係小朋友咧嗰個嘅免疫功能咧一路從佢出世一路生長嗰個成熟嘅過程。OK， 嗱咁至於細菌咧，比較病毒少好多，而咧佢咧好多時咧所製造嘅問題，如果係越係深入嗰度去到肺下低咧，所製造嘅問題比較嚴重嘅。OK， 而咧而家現代咧好彩我哋有呢個抗生素咧，可以能夠殺死細菌，可以能夠殺死細菌。嗱呢啲係英文嗰啲 terms 啊，其實即係如果你睇咧，你可呢度呢個鼻病毒就喺呢度，呢個就係鼻病毒啦，叫 rhinovirus 咁。咁呢個英文唔緊深究啦，中文嘅方面咧，呢啲就係細菌。嗱，呢啲細菌咧，我哋好多時咧，我哋就可以用呢個抗生素啊，包括肺結核啊，肺結核即係肺癆病啊，其實都係一個細菌嚟嘅。不過呢個咧係好特別嘅一個細菌，因為佢嘅處理咧係需要好長嘅時間。而其他嗰啲咧，我哋俾抗生素咧，可能係最耐有2個禮拜啦，大部分咧都係解決得到啦。咁呢啲咧就可以用抗生素嘅。咁你話用抗生素殺唔殺到呢啲病毒啊？個答案就係唔得嘅。佢哋唔怕抗生素嘅。OK， 佢哋咧係一個電子顯微鏡以下嘅一個物體，佢哋咧嗰個嘅構造咧係抗生素不能改變嘅。咁所以通常都係靠我哋嘅免疫功能去慢慢殺死佢。咁所以喺呢個咁嘅情況底下咧，呼吸道嘅感染咧，其實真係普遍都好交關，個個細路仔都會試過，個個大人都間唔中有事。細路仔試得多啲，因為佢哋係細個未能見過咁多。咁啊，通過每一次病咁大部分都係比較輕微嘅嚴重嘅少部分啲嘅。佢咧每一次咧，佢個免疫功能咧就慢慢成熟，去學識嚟抵抗呢啲病菌。咁所以當我哋講呼吸道嘅感染嘅時候咧，我哋咧先睇個位啦，係嘛？先睇個位。普通上呼吸道嘅感染即係鼻哥喉嚨啦
鼻哥腫咗啦，有流鼻水啦，又有咳嗽啦，喉嚨痛啦，或者係好乾涸啦，呢啲係上呼吸道感染嘅病徵啊。咁中醫驗有冇？其實一樣係有頭先我講上呼吸道感染嘅，不過可能咧耳仔會痛啊，聽唔到嘢啊，都唔定。鼻竇炎發展到去咧，就走咗個鼻竇喎，喺嗰個嘅鼻腔嘅側邊嗰度咧，就可能咧有啲鼻涕好結啊，或者個頭好痛啊，好似好脹咁嘅感覺啊啲。咽喉炎即係話咧，我哋呢個呢個咽喉嗰個larynx 嗰個Adam's apple 嗰度嗰個上面嗰度發炎，喂又會有即係發燒，亦都會吞唔到嘢喺度頂住咗喺個喉嚨嗰度唔舒服。會咽咧就係嗰個蓋啦，個蓋發炎，呼吸困難，因為點解啱啱喺個門口嗰度呢個會咽就呢個蓋啦。我哋喺度喺口嗰邊睇落去嗰個咽喉嗰度咧，呢個就係聲帶 ，OK， 咁上邊有一個蓋嘅，呢個蓋咧就喺度突出嚟啦。咁佢呢度咧發炎嘅時候腫起咧就頂住咗，唞唔到氣啦。咁於是咧就會有呼吸困難啦，會有喘鳴啊，即係我哋好粗嘅聲啊，咁樣 OK。咁而鼻竇炎咧就喺側邊啊，鼻哥嘅側邊嗰度 OK。咁啊中耳炎就係中耳啦，中耳咧就通翻落個鼻裏面。咁所以咧中耳雖然係耳，不過其實都係呼吸道嘅一部分，因為佢係個偏聽嚟嘅，就喺個鼻腔裏面走出去嗰個鼻腔。咁但係呢啲地方咧發炎咧都係有頭先我哋講嗰啲基本嘅表現，不過咧可能額外加咗啲嚟。咁呢個哮哮係咩嚟嘅咧？就係我哋個咽喉嘅下部同埋咽喉本身咧就有腫脹啊，佢哋感染影響咗呢個部分咧腫脹咗咧，因為咽喉係一個軟骨嚟嘅，佢比較緊咗喺度啦。咁你裏邊腫脹咧就會塞住一個氣道啦，咁而引致咧佢呼吸有啲困難。咁呢啲咽喉炎咧就會有啲特別嘅吞唔到嘢啊，呼吸困難啊，有啲喘鳴聲音咧咁樣嘅聲音啊。或者咳起上嚟好特別嘅，好似狗仔肺咁嘅因為咧個聲帶都腫咗，聲帶腫咗嘅時候咧，佢合起上咧就唔得合得靚，合得唔靚咧講嘢就唔清脆㗎。咁於是就會沙聲咁樣咳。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一見到呢啲咁樣嘅症狀咧，就知道原來一個主要嘅問題咧就喺呢個咽喉同埋咽喉嘅下低嘅主氣管嗰度啦。當然佢走咗去氣管炎，即係話後下低細即係分叉咗之後嘅氣管嗰度咧。咁都係會咳嗽啦，係咪啊？即係多啲咳嗽啦。小支氣管炎咧，即係分到好細嘅氣管 ，OK， 分咗6層之下嘅氣管咧，嗰度咧佢咧就呼吸就會急促啦，因為嗰啲氣管咧就會喐，即係佢冇咗嗰個軟骨嘅撐住咧，就會有啲喐啦。咁啊，以致咧引致咧佢有睇喘鳴嘅聲音 ，OK， 咁啊，所以咧小支氣管炎咧就有哮鳴嘅聲音，哮鳴嘅聲音即係咁樣好高音啲嘅，即係呼吸咧有困難嘅。咁呢啲咧就係急促困難嘅問題。咁當然如果係肺炎咧，就吸得好緊要，甚至係會呼吸又會快咗好多，會有困難嘅情況啦。咁所以呢啲咧就睇下唔同嘅位咧，佢個表現唔同。咁嗱，今日我唔係教大家做醫生，不過我想話到一樣嘢最重要嘅就係話咧，咳嗽咧其實咧存在咗好多唔同層面嘅呼吸道嘅呢個感染當中都會咳㗎。你感冒又會咳啊，氣管炎又會咳，咁我點知啊？咁醫生咁我哋要分辨啦。頭先我講有啲特別嘅症狀啦，或者睇下咳嗽嚴唔嚴重啦，聽下個肺咧有冇邊啲地方有呢啲咁樣唔正常嘅聲音等等咧，可以能夠從中咧去決定究竟呢個感染咧係影響邊一個地方最犀利。OK， 咁所以咧醫生嘅工作可以慢慢去分辨嘅。咁但係你都會聽下頭先我講哮哮嗰陣時有啲咁嘅怪聲啊，小氣之會嘅嗰陣時有啲喘哮鳴嘅聲音啊，肺炎嗰陣時就呼吸會急促啊，呢啲咧就大家都可以能夠理解到嘅。但係咧咳嗽、流鼻水、發燒咧就時常都有㗎啦，好多時都會有㗎。OK， 咁但係咧最重要嘅記住，病毒咧其實係比較細菌多好多嘅啊，80% 以上嘅呼吸道感染細路仔嚇係因為病毒所引致嘅。OK， 細菌咧只係佔20% 上下，或者甚至少於20% 嘅啫。OK， 咁因為病毒係多，細菌係少，所以大部分嘅呼吸道嘅感染其實係唔需要抗生素，自己會好嘅。OK， 咁所以當我自己好好嘅時候，我哋俾啲藥咧係處理個病徵，即係減少嗰個人咳得咁辛苦啊，流鼻水冇咁辛苦啊，發燒低啲啊之類。咁同埋咧，我哋好多時要睇成個人，你有發燒喎，
40度，不過咧你一退燒咧就醒過，即係好醒㗎啦，正常翻晒，各樣都冇分別嘅。咁啊個人咧又唔係話好咩，又食得到嘢㗎。咁呢個咧可能就係多啲係病毒嘅感染，或者個感染冇咁嚴重啦。咁當然我哋要睇個病徵嚴唔嚴重啦，唞氣都好快啊，個人都好辛苦啊，唔食到嘢啊，或者係咪長期啦嚇，成4-5日以上啊，反覆啦嚇，成日又好翻啲又再嚟過咧，咁呢啲咧就真係要去睇醫生，或者醫生咧需要小心分別究竟係咩嘢。咁呼吸道嘅感染就係咁啦，所謂咳咧就真係會時性存在。咁至於哮喘係咩嚟嘅？氣管敏感，哮喘係一個慢性長期嘅過敏性嘅氣管炎。嗱，記住喎，慢性長期嘅過敏性嘅氣管炎，發炎嘅都係 OK， 不過唔係病菌引致嘅發炎，係一個過敏嘅發炎。OK， 咁啊，大部分嘅兒童期嘅細路仔咧，小兒期即係話都未到幼稚園就已經開始有啲咁樣嘅徵象啦，反覆地咳嗽，慢性長期啊嘛，咁啊會開始兒童期咧，讀幼稚園嘅日子咧就喘到好辛苦啦嚇。OK， 過咗讀小學嘅時候咧，醫生就診斷呢個都係哮喘。咁啊青春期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如果個哮喘唔係太嚴重咧，佢會慢慢緩解，即係話輕微啲，或者甚至咧好多細路仔咧係冇咗呢個病。咁所以咧小兒期即係讀小學之前咧，好多時咧即係已經有開始發生。個病徵係乜嘢？反覆持續咳嗽，又係咳嗽啊！今日講咳啊嘛，咁你睇下又係咳嗽。哮鳴頭先我講嘻嘻聲啊，都會有鼻水，都會有犀利嘅氣喘得好辛苦，即係唞氣辛苦啦，要大力唞氣啦。如果嚴重嘅發作得犀利啊，甚至缺氧好嚴重，要入去醫院甚至入 ICU 都可以嘅。咁啊，所以咧哮喘咧可以係輕微到成日咳，或者反覆咳，可以嚴重到危險到入 ICU 甚至會奪命嘅都得。咁啊睇下你個情況係點樣，唔同嘅人有唔同嘅，但係咳記咗都係會咳嘅喎。OK， 嗱咁因為哮喘係一個慢性長期嘅病，所以唔係突然間一日發生嘅。嗰啲感冒嗰啲可能係1-2日之後開始咳幾日發大燒，跟住又咳得好辛苦，好快嘅。但係咧呢個哮喘咧都會快，就發作嗰陣時快啦。不過咧你從一個長面角度睇咧，佢咧就係一個比較長啲嘅問題，即係話唔係試一次，係試多過一次，好多次、幾次咁樣。咁啊有啲人特別容易啲有哮喘，呢個叫高發因素，即係咩咧 ？risk factor， 即係話佢本來冇哮喘，點解會有嘅咧？咁過敏體質咧遺傳因素嚟嘅，即係話咧你家族裏邊咧有呢個鼻敏感哮喘呢個皮膚濕疹呢啲過敏病或者爸爸媽媽有或者個家姐有或者呢個其他嘅爺爺媽媽叔叔伯伯之類有呢啲問題咧就會咁哮喘男仔多啲嘅 ，OK 男仔多啲嘅同埋咧喺早期嘅時候咧會有呢個呼吸病毒嘅感染 ，OK 早期嘅病毒感染呢啲咧就係即係會可能多啲機會發展哮喘啦 ，OK 咁當然接觸致敏源啦，空氣嘅環境嘅因素，譬如好似吸二手煙空氣當中嘅致敏源空氣污染等等污染空氣都可能會導致咧佢多啲機會就係有呢個引致嘅結果係哮喘。咁早期嘅病毒感染咧好多時咧就會令到佢喘咁就即係你加埋個過敏體質咧，呢一個小朋友冇過敏體質嘅，可能佢只係不過係一個感冒，但係咧有過敏體質嗰啲小朋友咧，某一啲嘅病毒感染佢咧，佢就會引致咧係會有喘嘅情況。咁喘喺兒童小兒期嘅時候喘咧，未必可以肯定佢係哮喘，或者佢如果成日發作去好多次咧，咁或者真係會擔心佢係哮喘。咁當你形成咗哮喘之後咧，你啲氣管咧就零舍高反應㗎咯，容易啲反應㗎啦。OK， 所以咧一個正常嘅氣管咧係正常夠空間唞氣嘅，一個有哮喘嘅氣管咧已經係厚咗㗎啦。佢發作嗰陣時咧仲更加厚啲，多啲痰又腫啲，於是咧就塞住唞唔到氣。咁所以哮喘嘅問題咧就一個變咗唔正常嘅氣管啦，亦變咗性質啦個氣管。咁但係你話由呢度正常嘅氣管發展哮喘有個過程，呢個過程咧可能就喺小兒期嘅時候啲病毒感染佢咧就慢慢有少少扎扎地咯唞氣唔係好順咯，好多痰咯，咳好犀利喎。咁呢個時常發生咧，慢慢咧氣管就會演變成為一個哮喘氣管。咁 once 佢變咗呢個嘅時候咧，
又遇到誘發因素，好似病毒感染，好似天氣轉變或者致敏原嘅接觸咧，就可能變成一個發作嘅哮喘嘅病啦。咁所以咧，呢個啲係誘發因素，即係話對於你已經有咗哮喘啦，呢啲咁嘅接觸咧，呢啲咁嘅因素咧，就會令到你發作。呢一個咧就係話你本來都未曾有嘅，開始嘅時候慢慢接觸到呢啲嘅問題咧，就會慢慢將你嘅氣管咧由一個正常嘅氣管慢慢演變就變成一個哮喘嘅氣管。OK， 咁啊，哮喘可以喺成人嗰度發生喎。OK， 即係話細路仔冇嘅，或者細路仔好輕微嘅，佢嘅壓力大你咧即係咧嗰啲荷爾蒙嘅失調呢個工作上面嘅接觸啲接觸到好多空氣當中嘅致敏原肥胖食煙都係會引致呢個成人會慢慢發展哮喘。呢個咧因素有啲唔同啦。咁但係我哋集中係講細路仔先啦。咁細路仔當然佢又好少去食煙啦，不過佢食二手煙喎爸爸媽媽喺度食煙嗰陣時噴佢，就算懷孕嘅時候咧都增加咗呢個機會㗎咁所以變咗咧呢啲係環境嘅因素，空氣當中嘅刺激啦。OK， 咁所以咧呢個特別要小心注意。OK， 咁你話喂咁點咁樣？咁你聽到咧？你頭先我講啦，哮喘又係會咳嘅 ，OK， 又會有病毒嘅感染嘅，咁咪係咪疊埋晒啦？係咪啊？即係疊埋。咁其實咧最大嘅疊埋咧就係呢個即係小兒期嗰陣時，唔係好肯定即係 BB 期嗰陣時咧就感染多啲嘅，但係咧一過咗1-2歲咧喺小兒期嗰陣時咧就可能咧又有病毒又有呢個敏感，咁就慢慢形成哮喘啦。咁所以咧第一件事咧話係咪真係咳得多會變哮喘咧？頭先同我講咧，你從咳嘅角度咧兩樣都係會有，咁又有病毒感染，咁所以咧都有啱嘅即係話咳可能真係會變哮喘。不過咧好重要嘅，非常重要就係呢個過敏嘅病史或者家族史，即係話咧親戚當中有過敏病，個 BB 仔細個 BB 仔有呢個濕疹，或者咧父母咧有哮喘鼻敏感食物嘅敏感蕁麻疹等等呢啲嘅過敏病咧，可能咧就會引致你一個遺傳性你嗰啲遺傳因素gene 嗰度咧走出嚟啦咁早年嘅知即係頭一年咧會有呼吸道嘅病毒感染，特別係鼻病毒同埋呼吸合胞病毒，咁咧呢兩個咧就會增加咗一個人會變做哮喘嘅機會啦。咁所以咧，當你如果有咳嘅時候，咁要問我有冇家族史㗎係咪呢啲咁嘅病毒會唔會有喘㗎？會持續反覆發生成日都咳成日咳完好翻之後，嗰一陣又咳有冇哮鳴聲？有冇嘻嘻聲有呢啲咧，醫生就要特別留意啦。OK， 真係特別留意啦。咁有時醫生話問咗咁多病史，知道聽到你有哮鳴聲，會俾啲氣管傷真係試下先，俾你吸入啲霧化嘅藥，或者擠啲藥俾你睇下。咁等你會唔會好翻嘅咧？如果氣管舒張真係能夠令到你個咳嗽同埋哮鳴聲減低嘅話咧，咁呢個機會就高好多啦，係咪？咁醫生咧通過綜合埋咁多樣嘢咧，先可以診斷到你可能真係變哮喘嘅。所以你可以話咳得多去變哮喘咧，都有啲係真嘅。不過唔係個個都係，可能嗰啲小朋友咧就咁係感冒嘅咁唔好彩嗰個學校嗰度好多個小朋友病傳染1個月就一個有嘅。每年咧由11月至到3月都係最常細路仔有呼吸道感染嘅時間嚟㗎啦。咁成日都病我就通常話1個月1次都唔算好多㗎啦 ，OK 嘅呢段時間。你1個月2次咧就要諗下啦即係係咪啦？咁通常咧如果真係有喘鳴嘅，即係哮鳴真係咧氣管傷能夠令到佢好翻嘅話咧，再加埋有過敏史咧，又試過3-4次咧，咁真係可能會係。咁醫生咧就會好似哮喘咁樣處理。OK， 咁嗱呢度呢個過敏風險嘅評估咧，亦都可以幫助你。第一件事就問家族史或者過敏病史。OK， 第二件事個 BB 係咪開刀攞出嚟嘅？原來開刀嘅 BB 咧多啲敏感喎。OK， 咁所以咧邊個媽媽想咧即係話考慮緊順產好定係開刀好咧？咁我都話應該試下順產先好啲嘅。OK， 咁呢個咩關係咧？或者我有時間可以講一講。咁餵人奶啦呢個同呢個消毒劑清潔劑周圍嘅環境時常接觸啦。呢個點解因為咧殺咗好多菌咧，令到我哋嗰個免疫功能咧冇乜反應少啲機會可以練兵少啲機會練兵嗰陣時咧，就可能咧你哋係容易啲變敏感二手煙、空氣嘅污染嘅問題，
或者污濁嘅空氣普遍空氣嘅污染，呢啲因素咧都係會增加咗你會有敏感過敏病嘅機會。咁而哮喘咧就係一個比較嚴重啲嘅過敏病。OK， 咁所以咧咁多嘅因素咧，會慢慢會受影響嘅。咁頭先我講咧就話，如果有時常咳嗽、有喘鳴嘅哮鳴嘅聲音嘅小朋友，如果 BB 咧，咁我哋就係小支氣管炎嘅。如果兒童期咧，呢啲係病毒引致嘅哮鳴。咁啊，但係咧一路大個讀到小學咧，就會擔心係哮喘嘅問題。喺呢度咧，如果係發作得多，又有呢個家族病史咧，就會多啲機會啦。咁所以咧，咳得多真係可能會變哮喘嘅。不過又唔係個個咳得多都一定變哮喘，睇下你有冇呢啲其他嘅因素或者其他嘅表現先至決定啦。咁所以咧，都係應該等醫生同你做個診斷，就唔好話你一定哮喘啊，咁用啲哮喘藥唔啱。你要咧真係嗰個問題咧，先至有得到嗰個嘅反應嘅。咁呢度咧，我仲有多一個嘅提嘅，就話俾你聽，哮喘咧原來咧同成人嘅老人家嘅慢阻肺病咧有關係嘅喎。OK， 好多嗰啲慢阻肺病咧細個嘅時候咧，原來有啲醫生覺得佢喘嘅，而咧嗰個問題咧都係一樣，就係少年嘅時候咧慢慢積聚咗嚟。OK， 好翻啦，成人都好似冇咗事咁樣。不過如果環境嘅因素，好似食煙啊呢啲周圍環境嘅有呢個污染燒炭嘅屋企啊，或者呢個工作上面嘅接觸營養唔夠得，都可能咧慢慢咧由大個年紀大嘅時候咧會變咗做有呢個慢阻肺病，都係氣管阻塞，不過咧變成一個比較慢性同不能回轉嘅一個情況。咁最後我就話，咁究竟我有咩可以能夠預防我個 BB 唔好變哮喘嘅咧？咁呢度我列咗出嚟啦。第一樣咧，如果你最開始嘅時候再生一個 BB 咧，最好就餵母乳啦，係嘛？餵母乳啦。咁呢度冇特別話到話最好唔好開刀啦，就即係開刀生 BB 或者係順產呢樣咧，有好多其他嘅因素控制嘅。如果能夠嘅話，最好都係順產。咁避免吸煙啦，媽媽唔好吸煙啦，唔好暴露自己喺呢個二手煙嘅環境啦。個細路仔出咗世之後都係唔好啦，污染空氣啦。早期呼吸道嘅感染咧就不能100%避免㗎啦。不過咧，你知道有咁樣嘅情況咧，盡量都減少接觸啦，或者咧能夠有應該打到針嘅，流感針幾時打？最好就每年都打，咁咧減少咗呢啲呼吸道嘅病毒嘅感染嘅機會啦。均衡營養非常重要嘅，亞米加3脂肪、抗氧劑好似維他命 C 啊、維他命 D 啊、維他命 B 啊，或者係嗰啲微量元素啊，即係呢個鋅啊、鋅啊、硒啊同埋鋅啊等等啦。益生菌呢啲咧喺營養上面咧都可能有幫助嘅。咁均衡營養好重要嘅喎，即係唔係淨係食呢啲補品喎，都係要你應該食好多蔬菜水果啊，呢個有即係每樣嘅攝取啊、曬下太陽啊，呢啲咧好需要嘅。多做運動啦，等我哋個肺強壯啲啦。咳嗽咧係要處理嘅，即係話頭先我講咗，如果咳犀利嘅時候點樣處理？要睇醫生睇下究竟佢係咩問題。如果反覆同埋持續，一定要去睇醫生嘅。咁我哋嘅目標就係話咧，如果佢開始成日都會有咁樣咳，又或者係有哮鳴嘅情況嘅時候咧，要及早處理。處理到佢嘅時候咧，你能夠令到佢唔好成日都會有哮鳴，唔會成日都會發生會有喘嘅咧，咁可能咧佢嘅機會發展成為哮喘就低啲啦。所以幼兒期咧要盡力處理嘅。咁只係講一句啦，就話吸入嘅藥物咧，對於哮喘嘅問題咧嘅最安全同埋最有效嘅藥物嘅。咁所以如果醫生俾藥你個小朋友吸，佢覺得係一個重要嘅問題咧，我覺得會應該去用嘅。希望咧就可以能夠防止或者減低佢慢慢演變成為哮喘嘅機會啦。咁當然仲有好多藥物我哋可以做嘅，不過咧呢啲藥物咧就唔係我哋一般父母咧係要處理㗎啦，就應該等留翻俾醫生去諗啦。即係好似呢啲脫敏治療啊，特別呢啲呢個E 球蛋白嘅抗體啊，咩新嘅吸入嘅類固醇啊等等呢啲咧，都係即係醫生嘅範疇。咁我哋有家庭嘅負責咧，處理咧就用呢一啲嘅做法啦。咁我諗咧做下係啦。咁如果佢咳咁點算啊？咁呢度咧就話俾你聽，咩咳咧你一定應該睇醫生。如果你反覆持續咳，頭先講過啦成日都發生嘅或者永遠都唔清得到嘅，
應該睇醫生。你咳到咧好長啊，一咳好多聲嘅，咳完到尾嘅時候，小朋友索翻啖氣啦，呢啲就 hoop 啊，我哋即係呢個咧就真係冇一個最好嘅呢個中文嘅譯名啊，即係話咧個小朋友咳到氣都絕埋，索翻氣嗰陣時咧個氣管好大力咁索，於是咧個主氣管咧有一個收窄嘅現象，咁佢要一聲啊，呢個咧係咩現象啊？係8日咳嘅現象。OK， 小朋友8日咳就會有咁嘅情況，一定又要去睇醫生。OK， 咁啊，如果你好多痰啊、好多鼻涕啊咩，可能係鼻竇炎嘅問題嚟嘅。瞓覺嘅時候乾咳又係一個問題嚟嘅。即係可能係真係氣管嘅問題，或者胃酸倒流，或者係咧你個鼻哥嘅問題，都可能喺瞓覺嘅時候咧會咳。哮喘當然咧都係有瞓覺嘅時候多啲咳啦，咳到緊要，仲要呼吸急促啊，唞氣都快咗，呢個咧就驚我係咪肺炎嘅問題啦。咁好似狗哮咁樣，咁樣就係因為頭先我講咧，即係話咧有呢個哮鳴啊，即係喘鳴，即係話咧佢唞氣嗰度咽喉有問題，於是咧佢咁有咁嘅聲音，同埋咳嘅時候咧個聲帶粗咗，變咗個聲音咧係粗獷咗，咁啊好似狗仔肺咁樣，呢個咧又要睇醫生。當然如果哮鳴聲、嘻嘻聲咁樣聲音咧，又要睇醫生。呢啲咧就重要嘅咳嗽嘅病徵咧，你係應該需要見醫生嘅。OK， 咁你除咗見醫生之外，有冇啲嘢可以做啊 ？OK， 飲溫水啦。如果係特別係而家乾燥嘅環境裏邊咧，俾啲放啲濕沫咧，濕潤下個喉嚨啊、鼻哥啦，沖下暖水涼啦，吸下蒸氣啦，都係即係相似嘅方法啦。用鹽水洗鼻，個鼻哥好多分泌嘅，因為個鼻哥好多分泌都有時咳噶嘛，洗咗啲鼻涕出嚟啦。飲啲蜜糖啦，呢個鬼佬嘅方法嚟㗎，話飲蜜糖就得嘅。中國人就話飲甜嘅有嘢淡嘅咁講。咁我係做西醫㗎，我唔識中醫㗎。咁所以咧，即係我哋都結果覺得飲啲潤個喉嚨嗰啲咧會好啲嘅。咁當然休息瞓覺啦。鬼佬仲有一條橋就話咧食個雪條喎。咁啊我就冇試過用呢個咁嘅方法，因為我都係中國人嚟嘅，所以我咧就冇特別提議大家咁做。呢啲方法咧可以能夠喺家居咧幫助咳嗽，但係如果真係需要有頭先呢度講呢啲有隻嘢咧，咁你真係都應該去睇醫生啦。OK， 咁我諗我講嘅咁多，大家咧可以能夠有時間咧有問題嘅提出，歡迎討論或者你有咩意見都可以大家討論下嘅。多謝大家。Hello， 喂，唔該晒 Dr. Tam 啱啱同我哋解釋咗咁多嗱，因為咧我哋咧都有收到一位聽眾咧就即係 inbox 問我哋一個問題，就話咧如果咧 BB 咧真係不斷去咳咗，可能已經咳咗2-3日啦，咁但係咧可能佢睇完醫生咧，醫生又話即係冇咩問題咁繼續觀察啦嗱，咁但係如果佢之後咧返到屋企咧呢一個情況都係持續嘅話，呢位媽媽就問啦，咁有冇話需要去到幾多日之後咧就真係要再擔心一啲，真係又要話咩？可能做一個長啲嘅檢查定係點樣咧？有冇話喺醫學上有一個日子嘅，即係可能話其實3日啊、5日啊、7日啊為止係要進一步嘅照顧咧？譚醫生冇話定一個日子嘅，因為咧個個人嘅情況唔同，同埋呢個 BB 仔年紀幾大個啊，佢嘅情況係點樣啊，好唔同。所以咧，頭先我喺一個幻燈片我都有提過，就話咧你要睇個人成個人係點樣嘅嗱，即係話。佢發燒好、咳好，佢如果唔係影響佢好多，佢唔發燒嘅時候又醒又食嘢，又可以能夠有維持翻佢正常嘅一個活動嘅能力咧，咁你就有空間可以等下嘅，因為咁樣嘅情況咧，就話俾你聽，可能呢個咧都係一個病毒嘅感染啊，或者咧佢有其他原因都唔係好嚴重。咁但係一般病毒嘅感染咧，1個禮拜咧應該差唔多好嘅。咁你話3幾日咁咪等咯，係咪啊？如果佢係好嘅話，但係佢成個禮拜都唔好喎，咁啊應該睇下醫生。一般係咁啦，即係大概就唔可以話一定係7日就一定要睇醫生，冇咁講過。即係話咧，大概係咁上下，始終都要睇個人嘅。咁當然啦，有啲父母好熟手啊，即係生咗3、4個，有啲試過見過好多世面啊，知道個細路仔點唔會咁容易驚嘅，咁咪可以等耐啲咯嚇。有啲父母生手第一個 BB， 哇細個好細個咳到2-3日都係唔好穩陣，睇下醫生 OK 嘅，冇問題嘅。咁所以咧呢個時間邊一日幾多日咧，就個別情況而定㗎啦，就唔可以肯定。但係主要咧2個因素，一個就話你睇下個 BB happy唔 happy， 食唔食奶，玩唔玩，
反應唔反應啊？發燒幾犀利，你控唔控制到啊？或者咳嘅影響佢幾犀利幾多，影響大家成個家庭幾犀利，咁樣嚟決定啦。Okay? 但係咧，一般嚟講，感染咧就即係病毒嗰啲咧，就一個禮拜大概應該好翻啦。咁所以呢個大概嘅時間。明白，譚醫生嗱，咁仲有一位聽眾咧都想問呢個問題嘅，就係除咗飲食之外咧，有冇話乜嘢其他嘢係可以好有效咁樣去幫 BB 去解決到呢個哮喘嘅問題，或者可以舒緩到呢個哮喘嘅症狀嘅咧？最有效嘅就係藥物㗎啦，即係話如果佢有哮喘嘅話，佢係需要去睇醫生嘅。OK， 即係喺我嘅經驗嚟講，我都即係好，我係西醫嚟㗎，我唔識中醫，我好接納即係中醫咧有佢嘅工作，有佢可以做得到嘅嘢。但係咧喺一個真係明顯哮喘嘅情況底下咧，中藥嗰個嘅效果咧就唔會好明顯。其他嗰啲自然療法啊或者另類治療咧，基本上咧我唔會見到有問我嘅好轉。咁所以咧，如果個咳係如果小朋友係哮喘，而佢嘅病情唔係話受到控制咧，你唔好旨意話食咩矮瓜啊或者豬扒就可以又好得翻。如果係咁咧，就唔會哮喘。明白。嗱，都有觀眾想問一問，就係如果佢有氣管咳嘅話咧，係咪唔應該食止咳藥咧 ？OK， 嗱喺現代醫學嘅角度，即係而家我哋做醫生所公認嘅一個為有效嘅方法。咁而家現代嘅叫做實證醫療咧，即係話咧，你有冇人做過一啲研究啊？嗰啲人咧比較即係個科學嘅方法嚟比較過咧，食咗藥止咳藥同埋唔食止咳藥嘅嗰啲人嘅結果邊個好啲咁樣等等咁嘅諗法咧，就話細路仔咧係唔應該食止咳藥嘅。嗱，所以我開始嘅時候有講到啦，個咳唔係病嚟嘅，個咳係病徵。咁你就諗點解會咳，解決個原因，於是個咳就冇事啦，就會走咗啦。咁你其實嘅意思就話可以唔使醫咳都得嘅喎，可以唔使醫咳都得。咁但係有時都會醫嘅，點解啊？因為喂，咁真係咳得好辛苦，佢係病毒感染嘅啫，佢係唔知病毒氣管炎啊，咳好辛苦，乾咳嘅，哇，咳到成晚都瞓唔着覺，又痛又辛苦，咁我止下咳係可能。但係咧，醫生一定要去諗點解係咳。如果個咳係會自然好嘅，而暫時令到佢好辛苦咧，咁或者可以用一啲減低咳嘅藥。但係咧就唔係一開始就止咗咳，令到佢唔咳啦咁樣，咁就為之止好咗佢。因為咧好多嘅咳嘅藥對於細個嘅 BB， 尤其是越係細個越係危險，就有好多唔好嘅副作用嘅，包括唔識唞氣啊，瞓到好犀利啊，或者個肝臟甚至有受到影響都會有。咁所以變咗咧，喺一般嚟講咧，西醫嘅角度咧，細嘅細路仔咧係唔應該食止咳藥。我哋大人嗰啲 ，OK， 即係大人咧，因為嗰個抵抗力好多啦，而家有啲咳的確係好多時都唔能夠完全改變嘅，好似頭先嗰啲慢阻肺病，我頭先講啦，慢阻嘅肺病嗰啲咧，可能你可以食少少止咳藥嚟幫助咁嘅意思。仲有呢條應該係最後一條啦，係啦，呢位朋友咧，雖然佢唔係特別問兒童嘅問題啊，但係佢都想問下咧哮喘嘅。佢就話其實即係如果可能大個少少或者可能差唔多大人啦，游水其實對於哮喘係咪有改善嘅咧？係啦，都想請教下醫生。所有嘅運動，如果當你個哮喘係受到控制嘅時候，即係話你用咗啲吸嘅藥或者用咗某啲藥，你又令到哮喘唔發作啦。穩定啦，頭先咪講啦，即係會哮喘嘅病氣管窄咗少少，不過如果發作嘅時候好窄啊嘛，好窄你就即刻冇氣走啦，走唔喐啦，咁你要去運動都冇用嘅喎，盞搞自己辛苦嘅喎。控制咗唔會發作嘅時候咧，係應該運動嘅，任何運動都得，游水係好嘅，因為咧游水係一個比較均衡嘅運動，你抌咗落水咧，哇，全身都喐動，增加咗你嗰個身體嘅體適能。咁但係即係唔一定係限於游水，任何一個運動，只要係一個夠呢個運動量嘅運動咧，你做咧有助你嘅身體嘅發展，特別係細路仔啦，係咪啊？因為細路仔咧，你成日坐喺度咧就會變肥豬㗎啦，佢一定要走啊跳啊咁樣，咁先至即係可以能夠正常發展。咁所以咧，我哋好鼓勵啲細路仔要做運動。不過第一個條件係咩啊？你嘅哮喘咧搞掂先，控制咗先。控制嘅意思即係話，可能你要用藥嘅。
但係咧就個目標咧令到你有一個長嘅時間都唔會有發作嘅，咁嘅時候咧，咁你又可以去運動啦。我鼓勵你運動，成日運動。OK， 咁醫生嘅個工作咧就係用呢個藥教個病人點樣做，而做到可以控制到。咁你話喂，咁都唔使成日都要用藥，咁唔係嘅話，可唔可以唔使用藥㗎？一次得唔得？暫時呢樣嘢未有發生到。OK， 除非你個哮喘好輕微嘅，你用一次好翻，咁間歇用嘅啫，你只係需要都得，都可以。OK， 但係咧先係基本控制，有一個比較穩定嘅時間係冇發作嘅，咁先可以做。好。多謝晒譚醫生今日即係咁詳細去同我哋講解咗咁多關於係兒童咳嗽啦，甚至乎亦都係一啲唔同嘅關於哮喘嘅知識嘅。嗱，咁啊，我哋再次咧，即係好多謝有譚醫生嘅分享先嘅。嗱，如果有啲朋友咧，可能係啱啱先加入我哋呢一條影片嘅，啱啱先睇嘅，唔緊要嘅，我哋係可以重溫翻成集去睇翻譚醫生嘅分享嘅。咁啊，只需要可能等多1-2分鐘，我哋呢個完結咗之後咧，可以大家再重溫翻成集節目嘅。再一次多謝譚一祥醫生同我哋今日嘅講解。咁記住，如果大家想知多啲關於醫療健康嘅資訊嘅話咧，記得黐實我哋健康 Follow Me 呢個節目啦。咁今日再一次多謝譚醫生嘅分享，多謝晒咁多位，拜拜。多謝大家，拜拜。